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 Samantha Traveller Channel 嘅朋友。咁今集呢，就想同大家一齊去睇車，因為我哋架車終於壞咗啦。唉，真係跟咗佢20年就已經壞咗啦。咁所以呢，我哋就決定睇車，咁啊帶大家一齊睇下新車啦。呢個係咩車啊？呢個係2021年 CR-V All-Wheel Drive， 大約打埋稅3萬零蚊，都貴咗好多啦！而家啲車以前幾多錢㗎？以前2萬零蚊可以買到啦，如果上咗。2萬零蚊，但係而家就要3萬蚊，係咪啊？係啊。我哋呢位於呢個康達啊，係啦，咁我哋就睇中咗康達嘅啲車啦，因為好似啲大型車好似幾好。其實而家好似啲美國車好貴，係咪啊，老公？唔係啊，車年年都要加啲咪貴咯。但係今年加好多喎，係咪啊？我睇下 minivan 喺邊度先。咁呢，同大家講下啦，因為頭先呢，我同老公講下，而家係夜晚7點3㗎咯喎。咁我話而家仲有得睇車咩？佢話吓，佢擺喺停車場度，你任睇都得㗎喎。咁樣，跟住我就話吓，唔係一定要有專人服侍去帶你睇咩？佢話唔係啊，美國咁樣。咁啊都幾神奇，我都未試過咁樣睇車法。咁我哋就而家周圍睇下啲車款啦，咁樣。呢啲房車啊，房車啊？4門房車。你話買細車咩？唔係，睇下嗰邊有啲大車睇啊嘛。身後咧，終於揾到啲大車啊！其實我就中意大車坐嘅，咁啊細車咧，如果你買餸啊，或者去揸單車咧，即係擺單車咧，就比較逼啲咯，係啦。咁同埋咧，大車有個好處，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咧，因為落雪咧揸大車咧係比較安全啲嘅，因為啲轆咧會比較高啲啦。如果你嗰個板係咪啊？嗰個叫咩啊？底板呢，我唔知係咪啊？車嘅底板呢，比較貼近嗰個地面呢，啲雪呢揩到呢，其實都會容易整傷架車嘅，係啦。咁所以我哋呢都因為咁啱，我哋係真係大車整壞咗，所以我哋就而家要買大車啦。咁呢邊呢，你見到呢度一辣全部都係大車嘅。咁但係我哋睇中嗰啲呢，啲價錢真係好鬼靚，3萬8、4萬幾蚊，講緊係美金啊，唔係港紙啊！你自己計翻港紙幾錢啊嚇？真係好貴。唉，好啦，眨下眼呢，我哋嚟到另一間啦。呢個呢，就係老公所講嘅日本牌子嘅 Subaru， 我唔知係咪咁讀啊，因為我對車都唔係好熟悉，睇過呢個牌子嘅，但係呢就唔熟悉呢架牌子嘅車啦。咁我哋呢，而家去睇下先，因為就係落大雨啦。呢個幾錢啊？哇，撕到咁嘅。38000，都係差唔多啫，大佬。呢個 Outback 係啊，佢呢啲好似幾好咁喎。好多人用嚟踩單車玩啊，擺嗰啲獨木舟啊。咁呢個都唔差，呢個係咪啊？但係呢個好多人中意㗎。哦。話啲車可以亂泊嘅，點解？人哋停車場係中意亂泊啦。呢個幾錢啊？又38000啦，同頭先嗰個 Pilot 嘅競爭啦，呢啲係叫做 SUV，七座位。哇！但係佢個座位好似好舒服咁喎。
嗰啲新嗰啲咧，倒後鏡係嗰啲自動㗎，係咪啊？係咪好似你朋友嗰隻嚟㗎？唔係，你睇下有兩個 camera，佢睇住咧有啲咧呢條白色線咧，你放手咧，佢跟住啲白色線嚟行㗎。呢啲導航㗎，哇！落大雨啦。Hello， 大家好，今日咧已經到咗第2日啦。咁我哋睇嘅車咧就係 Toyota， 就係日本車啦。咁我哋咧就再睇下，因為琴日咧突然之間咧落大雨嘅，咁所以咧我哋就真係要翻屋企，落咗勁大雨，成身濕晒。好啦，咁我哋而家睇下先。呢架係咩車啊？冇寫價錢嘅。咁咧，琴日咧佢哋啲玻璃咧完全咧封實晒，睇唔到啦。咁呢架車咧睇下幾多錢先，23,000幾啦。咁但係咧計埋稅就真係唔知幾多錢啦。哇！淨係呢架車都要23,000，好多喎，好貴喎。呢個又係 minivan 啊？唔係 SUV。呢個幾錢啊36000。哇！特標嗰架，不過呢個唔係嗰啲半電半油嘅。即係呢個全部揸㗎咯喎。呢個全油。係咯。哦，34000。哇！淨係呢架車咁細型嘅車都要34000。哇！俾大家睇下呢個7人車呢，大家估下幾多錢？真係超貴，俾大家睇下，52000啊大佬，真係超貴啊！仲貴過琴日嗰個康達喎，係咪啊？咁咪新啊嘛，今年換。你講邊架車啊？呢個。哦。佢而家全部都係半電半 gasoline 㗎嘛。你講美國啊？唔係呢個牌子啊。哦。你而家其實本身有咩心水啊？我就想呢個Honda，一係 Subaru 啦，呢啲咁貴。我睇嚟佢哋大部分嘅價錢至少要27000蚊起。俾大家睇下呢架7人車係45000幾啊！呢個 Toyota 7人車超貴喎，仲貴過康達同埋琴日睇嗰個日本車啊，另一架日本車。呢架呢就唔係7人車，5人車都要34000。哦，但係呢架車嘅個樣幾靚仔，唔知個性能係點樣？點啊？跌埋心水去翻琴日嗰間啊，係咪啊？老公，你而家準備買咩車啊？我準備試車 Toyota 嘅 minivan，覺得Sienna 係今年新出嘅，係叫做 hybrid， 即係話呢，一半用電油，一半用電，咁有時用電，有時用電油就好慳 gas。哦，佢哋嚟咗，我哋出去，因為我哋試車。OK。你講啦，老公，你介紹你熟悉啲車啊嘛。呢一架就 base model 叫 LE， 咁呢都而家呢架已經俾人賣咗啦。點解呢？因為呢架車好啊，佢話仲有5架下個禮拜嚟，都俾人立訂買咗啦。好誇張啊！真係。所以呢個都係因為佢係今年換新嘅型號，係全部個內籠、外籠型個外貌都全部都新，所以有好多人中意呢啲叫做我哋叫 minivan，係家庭7座位、8座位
啲人帶啲細路仔去打波啊，去滑雪啊，去做嗰啲室外活動，好即係好家庭好中意。咁你不如 show 一 show。你可以睇下呢個。好，俾大家睇下先。但係我嗱呢個最辛苦。佢係嗰度寫咪，佢用一個係 hybrid， 呢架車係可以用電或者用電油。佢而家講俾你聽個 engine 呢個係佢嘅 battery 插翻落去，係用邊樣，咁佢好慳油。以前嗰啲車咧就可以行叫做我哋叫做美國叫做18 mile per gallon， 但係呢架差唔多 double 咗，去行到36個mile per gallon。啊哈。同埋佢而家一個好係咪要閂門㗎？即係呢度要可以入油啦，又可以即係入電啦，係咪？入電係咪同一個位㗎？唔係入電。呢個叫做 hybrid 咧，佢係冇 charge 嗰啲電，好似啲 electric 咁啊。但係咧，佢有個叫做 electric motor 喺個轆嗰度嘅。你一剎掣嗰陣時咧，佢就會將嗰個搖動力變咗一個好似發電機咁樣 charge 佢嗰個有幾嚿嗰啲叫做電芯喺度嘅。咁咧，到你上 highway 定點咧？咁你可以選擇咯，應該係可以選擇淨係用電啦，定用電油一齊 combine。同埋佢呢個款咧，今年咧做到好好咧，係因為咧佢再想突破啊，再唔好似以前嗰啲四方方嘅 mini wing 咁啦，所以呢度咧就變咗咧好突上嚟，突出嚟好似好型仔跑車咁樣。同埋佢好識嘢啊！呢條咧界咧，呢條界咧就係咧，佢開門嗰陣時咧，佢會走。以前啲車咧就擺喺呢度咧，就好難睇，因為你見到條黑色界。但係而家佢咁樣做法咧，就好似 brand in 咗咁樣，即係話咧你冇留意咧，覺得佢呢架車都唔係 mini van，因為佢都冇嗰條界個，因為呢啲係咁嘅喎。呢個唔係自動，自動嘅喎都。我冇個 key， 應該係自動嘅，應該係咁樣。會咁樣流。哎呀，我中意呢個啊！咁佢好寬敞啦，呢度。喂，但係唔可以踩人哋嘅車喎。3個位呢度。係咯。哇！咁樣拱上嚟，呢度入去咧，第2行又3個位。係咯。咁變咗咧，你可以咧成班人去旅行啊，去 road trip 啊，幾個家、2家、3個家庭，好似咁樣。有時去迪士尼嘅，你揸18個鐘去科羅大嘅，而家有2個家庭去嘅，咁每個人3個人就可以揸架車，唔使揸2架車。但係佢中間張凳咁迷你，好細個喎。因為呢張凳咧，其實咧，俾 B B 坐㗎。唔係咩，可以拎出嚟咧，擺喺後邊咧，變咗係2個位。獨立啊嘛，自小心車。同埋我中意呢度好寬敞啊！呢個車係啊，呢個車可以咁樣㗎。又可以褪後咧，如果啲人咧生得高嗰啲人咧，佢新整咧，係咯，高佬7尺嗰啲人咧，都可以坐到咯。同埋我想問係咪2對門都係自動門可以開㗎？嗰邊都係。2對都係。同埋咧呢架車咧都算係我哋嘅 budget 啦，因為咧你睇下呢個價錢係大概36,000啦，咁。未計稅嘅喎，係啦，因為而家其他 Toyota 嘅車咧，全部都講緊係4萬幾蚊或以上，係超貴。我唔知點解而家美國啲車勁貴。好多腳位，因為佢好以前啲冇咁厚嘅，呢個可以點啊？好厚可以。係喎。咁咪得。好犀利啊！大班椅咁好似。喂，你人哋買咗架車，唔好亂嚟啊！係啊，大家中唔中意呢架車啊？大家喺下面留 comment 俾我哋知道，你哋中唔中意呢架 Toyota 嘅車？呢一架係咩型號啊？唔記得咗添。Sienna。Does the slide door have power or is it manual? Sliding doors. Let's find out. Oh, so tap it over there. Yeah, should be right there. Oh. Oh, that's okay. Yeah, we're good.
Can you It's a, show it's a us? button right here. You come over here. Yes. There's a button right here that turns off your power doors. You want to make sure this is popped out. Oh. That's they're off. Now they're on. Oh, I Okay? see. So now this door should open like this. You should. Give me a minute. It's okay. You have to wait for a couple of seconds. It shouldn't take too long. Huh. Maybe because the door's open. Mm. I've never had this problem before. 好啦，呢個 salesman 咧研究咗半日咧，佢先發現呢個係 base model，所以咧其實就冇呢個功能嘅。好啦，咁咧我哋而家開始試車啦，因為咧佢俾我哋試車，如果今日唔試車咧，我哋之後就冇買車嘅時候咧就要直接買㗎啦。咁我哋要試咗睇下中唔中意呢個款咧，先至再去考慮下買唔買。因為咧下個禮拜啲車咧嚟咗5架啦，又係好快俾人賣晒。我哋咧今個禮拜已經去咗其實好多轉㗎啦，但係咧都冇車。我跟住咧我就坐後邊啦，感受一下咧坐後面嘅情況。嗱，俾大家睇下後面啦。係啦，咁樣嘅個位，咁咧我就咁樣坐啦。其實都幾寬敞嘅，同埋咧佢後面可以擺2支嘢飲啦，比一般嘅車幾好。同埋不過中間個位咧，如果你太肥嘅話咧，其實都載唔落㗎。嗱，而家咁樣我條 key 我唔使擺落腳身嘅，我就咁佢感應到我 push 呢個 button， 隻腳搭住個 brake， 佢呢度而家開始就開車，即係個 engine 會。咁邊度係 brake 啊？個 brake 喺下面腳啊？ brake 咯。哦，好唔同喎。唔係 brake 啊 ，sorry， 喺嗰個手掣 ，OK。呢個係最。呢個係淨係automatic 嘅嘛？呢叫做 auto shift 啊 ，automatic 得。如果你 put 到呢度咧，加減上波落波，但係呢啲叫做auto stick 係唔同嗰啲真正嘅 stick 嘅，所以。原來咧，我唔係想講 brake 啊，唉，我太耐冇揸車。我想同大家講啦，我係想拉手掣，因為你 brake 完之後咧，你都要拉手掣，然後先至可以剎車噶嘛，即係成架車停止噶嘛。咁我咧就問錯咗，咁我問佢，咦，咁個手掣咧平時應該喺中間噶嘛？哇，而家呢架車先進到，你知唔知喺邊度啊？老公，你 show 俾大家睇啊！呢個 parking brake 咯，但係咧你咁都唔得㗎，佢唔會有。你講俾聽 ，parking brake unable to engage fast brake。And push the brake， 即係咧你要踩住個下邊個 brake， 再撳呢個掣咧，佢咧就會個 parking brake 就冇咗噶啦。我哋開車啦。Oh wow! You see the headlights on there? Keep straight for you. Oh yeah. I'm a daredevil. 其實試車當日呢，咁啱就落雨，咁就啱啱好可以試下落雨嘅時候嘅情況，而且呢，越揸呢就越順啦，同埋好安靜添。而家我哋喺度個 salesman 要我擺500蚊 deposit， 咁呢就可以7月份佢要再有啲車，即係車過嚟，咁佢就可以同我 hold 住。佢而家俾張 list 我睇有咩顏色嘅車我可以揀，咁佢就可以 guarantee 我有一架車7月份可以做 paperwork 去買架新車。如果我而家唔擺嗰500蚊呢，就話我7月份再翻嚟睇啦。可以有可以冇，因為如果遲啲今個禮拜有5個人入嚟嘅，佢全部都擺500蚊 deposit 嘅，咁我再7月翻嚟呢，都好似今日咁冇車俾我揀或者去買，所以而家我擺500蚊。即係你 sure 你係俾咗錢先，跟住你就先到先得咁樣咯。係啦 ，hold 住個位咁樣。好。咁你滿唔滿意頭先試車嘅情況？你分享下。性能幾好啊！又好靜啊。係啊，真係好靜。個軚盤佢話呢啲算係大車嚟㗎嘛。佢話但係咧大車得嚟咧，佢轉位嗰陣時咧好順，係咪用好少位置就可以轉到個圓圈啊咁啊幾好啊！咁啊揸嚟大車之中個 feel 都好似私家車咁。
好啦，我哋最後俾咗訂金買紅色車，2個禮拜後呢，佢就會通知我哋去攞新車。如果大家想知道最新嘅情況呢，就記得留意下一集 Toyota 開箱片。